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O2 Racing。嚟緊禮拜日3月29號咧，就會舉行11場嘅沙田賽事，將會採用 A+3跑道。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就想大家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 啊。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講馬啦。就講場第6場嘅4班1400米先。呢場咧應該係全日最亂嗰一場啊。就排咗喺第6場啦。就3T 多寶嘅次關嚟嘅。呢場咧我估應該都幾爆得下嘅。我挑戰下啦，揀兩隻咧，一熱一冷就整個單棍嘅 Q 位置 Q。望一望呢場馬嘅步速先啦。放嘅馬咧，線路萬里、百威多型勝在當下。全部都係排外檔嘅。另外咧，仲有一隻馬咧，天德神影。呢隻馬就配咗黃寶嚟減7磅。隻馬試集嗰時咧係試過擺喺前面嘅，幾有前速嘅。今次換咗黃寶嚟咧，我估計呢隻馬咧應該都會想懟翻喺前少少嘅。估計呢場馬嘅步速咧，應該會開個正常偏快嘅步速嘅。睇一睇呢場馬有啲咩馬會孭飛先啦。1號百威多贏啦，3號線路萬里，4號男神。之後仲有7號馬上型同埋14號真旺啦，都係呢幾隻馬咧就擔起個彩池嘅。我覺得咧3號嘅線路萬里咧就加分嗰個幅度咧，似乎近排真係加得太多。記得呢隻馬咧季初都係5班贏上嚟啊嘛。而家差唔多去到4班頂啦，孭個132磅咧，今季都搏得好多場啦，我驚個體力咧都有所下降嘅。3號嘅線路萬里會擺低少少咯。另外1號嘅百威多型咧，呢隻馬就3班落嚟嘅。我今次排咗個14檔啦，就唔用希威森，用翻霍雲星喎。隻馬咧喺3班1400米咧就試過放，就跑過第3嘅。不過呢隻馬咧今次排咗個14檔啦。另外孭135磅對一隻體型比較細嘅馬嚟講咧都比較吃力嘅。加上今次咧都會多馬走喎，所以咧我覺得形勢方面咧對呢隻馬嚟講咧唔係太着數，而且呢隻馬咧應該都會幾熱下嘅。我擺低一線啦。至於7號嘅馬上型啦，呢隻馬咧其實雙環底非常重啊。對上幾仗咧跑沙田1400米都可以跑得近嘅。不過咧嗰啲戰績我覺得就似係一般般啦。唔值得係10倍以內嘅馬嚟嘅。今次排咗5檔咧，應該都好跑嘅，可以守翻喺啲後少少位置。只作於配腳咯，就唔可以做重心咯。再講就係14號嘅真旺。呢隻真旺上場咧就跑咗場沙田1400米，跑咗個第3名嗌小禮騎。嗰場咧就已經騎晒俾你睇噶啦。直路咧一路咁樣望空，追極都追唔到前面隻12神將開心老闆，又輸成1個半馬位嘅。我覺得個賽績上邊咧都唔係特別強，似乎隻馬個能力方面咧都去到咁上下，可能多啲新鮮刺激感咧先會幫到呢隻馬。枕住報呢個沙田1400米咧，同埋冇乜配備啊或者操練改變咧，應該對呢隻馬個進度嚟講咧就唔會幫助太多咯。都係睇低一線啦。最後就係4號嘅男神啦。呢隻男神咧，我覺得喺咁多熱門裏邊咧，應該係最穩陣嗰隻嚟嘅。周俊樂騎翻啦，就可以減翻個2磅嘅。周俊樂同呢隻馬拍過咧，都係可以跑得近嘅。我相信咧，騎師都熟呢隻馬嘅。另外就係隻馬1400米個績係真係強啊嘛，佢真係展現過佢可以喺1400米孭個重磅都可以跑得近嘅。今次咧仲要拎走咗個幾磅咧，對呢隻馬嚟講應該相當好跑啊。今次咧仲要排個檔都幾好啊，排咗個6檔，可以守翻喺啲後少少嘅位置啦。跟翻個快啲嘅步速咧，末段咧應該可以衝到上嚟嘅。我諗毛偉傑咧都應該想將呢隻馬盡快咧就上翻去3班，就唔使成日都孭個重磅。而呢隻男神咧係我單棍其中一隻馬嚟嘅。另外我都會講一隻冷門馬俾大家去分享下嘅，就係13號嘅勁進傳奇啊。呢隻勁進傳奇睇一睇佢個底先。佢係嚟自2025年國際拍賣會嘅。喺2025年嗰啲拍賣會馬咧，近期都有啲唔錯嘅表現啦，例如準風雲啊、踏雪尋梅等等咧。其實呢排咧踏入2026年咧，都開始有翻啲成績啦。我諗呢匹馬咧應該係過咗幾個月之後啦，喺呢段時間應該開始適應水土噶啦。呢隻勁進傳奇都唔例外啦。另外咧佢血統方面啦，就都係善於跑
短為主啊。咁不過咧，見到呢隻馬嘅腳法啊、身形啊，似係跑啲1400、1600米會合適啲咯。咁而家跑1400米咧，應該係最佳路程嚟㗎啦。而呢隻馬周歲價都唔嘢少嘅喎，賣成36萬澳紙嘅。而喺2025年嗰個拍賣會度咧，咁就200萬就做咗成交咯。咁個價錢咧就唔算特別高嘅。咁再睇父系嘅子嗣方面咧，嗰啲馬都係跑翻1400啊、1600米都係特別好啦，而且啲馬質素咧都唔錯啊。咁想講講呢隻馬嘅特性先。嗱，呢隻馬咧，佢個腳法咧就唔算特別靚嘅，而且隻馬拿捏個平衡方面咧都係一般般嘅啫。始終隻馬都係未成熟啦，所以咧隻馬其實咧要有一個明確嘅跑線啊，或者係貼欄跑咧，先會係比較好啲嘅。咁睇過去好多課試集啦，其實咁啊見到佢咧跑得好嗰啲咧，通常都係有一條明確嘅跑線，例如啊貼咗欄咁樣跑啊，甚至乎係跑長直路咁樣咧，都係會衝一段好嘅。不過咧，如果喺大外貼咁樣冚咧，隻馬反而個走規就會有少少亂，咁又左偏右偏咧，喺度攞唔到平衡，咪跑得唔好咯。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時間留意翻啲雜績咧，有好多場都跑得唔好，咁就係咁嘅原因咯。咁喺11月17號咧就試過一課集，我覺得呢課集咧係最值得講嘅。咁啊，勁進傳奇勁進會嗰件衫大家都好熟悉啦，黑色衫白色袖嗰隻。嗱，咁見到咧，佢而家11月嗰段時間咧，仲係有少少生勾勾啊！見到隻馬啲出腳咧亂晒龍咁樣嘅，咁啊起步又慢啦。嗱，不過呢度咧開始攞順咗個平衡之後咧，隻馬就開始嚟了啦，一步一步咁樣攬上去。你望下隻馬咧，其實應該個潛力都幾好啊！佢攬嗰個步幅啊，佢馬身啊、馬款啊，都係啲好馬嚟。咁你睇下呢度啦，逐隻逐隻咁樣擒。始終隻馬都係大少，即係體型就偏大少少啦，都係要多少少時間咧就去拿捏個平衡嘅。咁你見到呢度咧，立順咗嗰個步伐之後咧，呢度就好輕鬆推幾步就追咗上去啦。而前面啲馬咧都唔嘢少噶嘛，有隻烈焰光芒啊、富心星咁樣咧。咁呢課集都展現到俾我睇咧，隻馬係有鬥心嘅，而且咧都俾我了解到隻馬咧。其實仲係生勾勾，要一個比較順暢嘅跑線咧，先可以幫到隻馬。咁近期咧就試咗課集啦，咁我見到佢開始有少少進步。雖然咧對啲馬嘅對手咧就唔係特別強啦，不過我見到佢個走規開始有啲進步啊。都係啦，勁進會嗰件衫黑色衫白色袖嗰隻啊，咁啊起步又唔係特別快啦，咁都係立腳少少噶啦隻馬。咁呢度就沿途留咗去三碟啊。咁其實三碟轉彎咧，一定係難過喺內欄嗰度轉彎嘅，因為隻馬會好容易偏出去啊。不過見到咧隻馬開始咧冇呢個毛病啦，見到隻馬咧都好輕鬆咁樣可以跟住前面嗰隻馬順利咁樣轉到個彎。呢度咧個走規都係順嘅，咁啊見到隻馬咧開始進步噶啦。咁跟住再睇到入到直路啦，咁呢度就整咗幾邊嘅，咁隻馬都算收到個反應啦。咁始終喺神操方面見到隻馬咧都係懶懶散散嘅，咁而且呢度咧同出邊嗰隻馬咧都有少少意外，有擠擠阻阻嘅，咁啊個平衡力咧就立得唔係幾好。不過呢度咧開始跑得順翻咧，咁又追幾步，咁我覺得呢課集咧又試得唔係太差嘅，咁可以接受啦。所以喺雜績嗰度係見到隻馬咧係有一定嘅實力，有一定嘅鬥心嘅。而隻馬喺對上一次試集都俾我睇到隻馬喺個走規上邊同埋轉彎方面咧都係有進步嘅。咁另外啦，今季又跑咗3場馬嘅，2場嘅1200米同埋1場嘅1400米。咁啊季初嗰場咧就塞車，咁呢場就唔係好計數嘅。咁另外416場次啦，呢場咧就跑咗個第10名嘅，贏嗰啲係幸運騎兵。有型量喎，咁呢啲係超晒班嘅馬嚟嘅，而呢隻勁進傳奇咧輸7個零馬位只係一個數字嚟嘅啫，咁大家就唔好攞得太準啦。咁始終隻馬都係新啦，而且幕後咧始終都係想隻馬熱下身啊，熟悉下水土咁樣嘅啫。咁所以咧嗰個敗績咧又唔使睇得咁大嘅。咁我哋其實最主要都係睇走勢嘅啫。
咁黑色衫白色帽嗰隻咧起步都唔係特別快啦，咁都係立腳少少噶啦，九號仔嗰隻。咁啊可以拍住嗰隻7號仔嘅好運年啦，咁隻好運年其實都係一隻唔錯嘅馬嚟嘅。咁呢場嘅步速都特別快啦，咁所以變相咧隻馬就要守翻喺啲後少少嘅位置嘅。咁贏嗰隻馬咧就係幸運騎兵啦，喺5號仔藍色衫嗰隻，咁都係守翻喺啲比較中游啲嘅位置啦。咁有形量都係啦，三碟望空都係擺翻前少少嘅位置嘅。咁所以其實呢場馬咧係離中字形至前字馬嘅跑法嘅。咁你見到啦，隻勁進傳奇啦，呢度都係見到隻馬好生啊，就算貼住條欄都好啦，都係個頭擰擰啊，出步又唔係好整齊咁樣啦，即係又係咁點頭咁樣。咁呢度打咗幾邊啦，咁隻馬咧啲腳咧真係好亂嘅。咁不過咧呢度又追幾步嗱，咁啊騎師咧打咗幾邊之後就收啦，咁見到有啲反應咧就唔騎啦。咁我哋再睇翻個分段時間啦，呢隻勁進傳奇咧係可以爆過第5塊嘅末段嘅，咁啊不過不失啦。咁你見到末段嗰時騎師嗰個用力程度啊，其實都唔係好大啦，所以呢個末段時間咧其實可以做快少少嘅。咁你見到呢隻勁進傳奇咧做嗰個末段時間咧可以同海王啊好運年咁樣咧就差不多嘅。咁我覺得考慮到騎師其實都冇乜用過隻馬嘅，而佢自己可以用到段第5塊嘅末段咧，咁我覺得都算收貨嘅。加上啦呢組係長組嚟噶嘛，咁再出咧嗰隻好運年咧都係可以跑得近嘅馬嚟嘅。咁啊499場次咧就輸咗差唔多1個零馬位到俾黃金騎士喎。咁另外睿智多寶再出就保重啦，超開心再出咧都有個近嘅成績嘅。咁隻威力非凡跑法啊，嗰個沿途走位啊差唔多啦。咁再出啊，咁佢都可以係跑到個第4都算近嘅。咁所以我覺得呢組馬咧後邊嗰堆馬咧個質素都唔係太差嘅。咁今次揀佢最主要嘅原因咧，其實就係佢排咗個3檔咯。因為啱啱講到啦，隻馬始終都係生生地嘅。咁沿途貼欄跑咧，對隻馬個發揮嚟講咧，應該會更加好啦。加上今場啲馬咧，嗰啲對手就好似真係特別差，咁所以我覺得咧呢隻13號嘅勁進傳奇咧，其實可以搏一搏嘅。希望佢今次咧就出閘可以快翻少少啦，守翻喺啲中游啲嘅位置啦。咁沿途就貼住條欄咁樣跑啦，希望潘明輝可以駕馭到呢隻馬啦。咁所以重複多一次我嘅心水啦，就係喺第6場就揀咗2隻馬就玩單棍 Q 位置 Q 嘅，就係4號嘅男神同埋13號嘅勁進傳奇。